去屋企度掉啲俾我隻海鷗。哇！幾過癮啊佢！喂得，呢個好中意喂嘅。係啊。哦，佢跌咗上嚟冇啦，跌咗翻去先。係啦，B B。開心。哇！走啊！哇！好似打攬頭咁啊！海鷗就唔使埋嚟㗎嚇。上到就走啊！呢啲海鷗啊，嗰啲海鷗仔嚟嘅，唔夠佢嚟嘅，唔夠啲鴨打嘅。驚啊女！掉啲俾啲海鷗。驚啊！唔係啊，係只不過唔想俾佢後邊。哇！咁大塊！哇！好㗎，咁大嚿。走啦。大嚿啲啊，好似捉得到啊！唔好太大嚿啦，我俾條海鷗食啊！食，俾嘢食啊！好咯。俾啊！都係鷗仔嘅真係。係啊，好細隻啊！媽媽。頭先俾咗我嘛，點咪得咯？頭先我問佢唔俾我嘛，後尾佢又俾咗我，咪跟住我攞翻咯。哇！好大魚啊喂！搶啊！哇！把鬼講俾晒你，好啦，好啦，好。好啦，而家嗰啲，哇真係，哇都海鷗大晒都嚟啦，冇晒啦，你都海鷗食啦，都海鷗冇得食啊！哇！走啊！哇！佢大眼哥嚟啊！邊隻仔都要你啊！好啦，細佬，好啦，飽啦，食晒啦，乖啦，走啦，走啦都，一食都走啦，友仔。所以都傻啦佢啊！我哋又要